好，大家好。咁咧就今日咧好想介紹一件嘅樂器俾大家認識啊，就係我手上邊嘅呢個包包啊。咁啊入邊咧就有一支叫做無弦嘅吉他啊。咁咧就對於喺教會裏邊咧想帶領敬拜嘅弟兄姊妹，好多時咧我哋咧都未必一定識彈琴，亦都未必一定有好叻嘅吉他嘅技巧。咁但係咧有咗呢一部嘅 Lavagenie 咧呢部吉他。咁咧就大家可以好隨心去彈奏一啲嘅敬拜嘅詩歌，我哋可以去敬拜上帝。咁大家就去睇睇嚇。咁其實咧呢個嘅吉他咧嗰個嘅體積咧就唔係好大嘅啫嚇。咁平時咧帶出去咧就好方便嘅嚇。咁咧入邊就有部嘅咁嘅吉他啦咁咧佢就可以收納喺呢個袋入邊嘅。咁好簡單只要咧我哋就喺個袋入邊咧將呢個吉他拎咗出嚟，我哋將呢個嘅吉他嘅指板位，我哋咧就插咗落去咁跟住揭起咁就係一部無弦嘅吉他Lavagenie。好，咁以下落嚟咧我就會試下用呢一部無弦吉他Lavagenie咧去彈一首嘅敬拜嘅詩歌寶貴恩典上帝的恩典是何等